一講出嚟嗰樣嘢就已經唔係嗰樣嘢咧，咁我或者喺聖經度又舉個例啦嚇。咁呢個中途呢個係約翰咧，曾經咧將佢嘅夢境咧就寫成一個啟示錄或者叫默示錄咁啦嚇。咁咧就係記錄咗咧呢個末日即係末世之前咧即係嘅時候咧有啲乜嘢嘅異象咁即係都好離奇怪誕嘅咁不過咧就佢係咁寫出嚟啫。如果你今日有機會見到阿約翰即係阿 John 咧，你問下佢喂究竟點解嘅？相信佢都答你唔到咁即係天國嘅來臨咧，咁當然咧就根據呢個馬太福音耶穌嘅説話咧，就係話係冇人知道嘅天上嘅天使咧都係唔知道嘅，人子即係耶穌自己又係唔知道嘅，而只有咧天父先知道。咁天父先至知道嘅嘢咧，點解我哋又會知道呢個天國來之前嘅嗰啲咁嘅異象，又可以去計算唔知呢個異象之後幾多年又有啲乜嘢特別嘢發生咁咧？而家嘅我哋基督教嘅講道人咧，好多時咧都係將呢啲啟示錄嘅所謂異象咧就繪形繪色即係講到一定係咁噶啦咁有陣時又覺得係真係相當之有趣嘅。